心能否包容着太空？當時裏面有最主要喺度講緊呢個太同個大個分別，係想表達啲乜嘢俾我哋知咧，師傅？大到無論喎，無論嘅話，你都唔知道，喂，大幾大啊？大有大，係咁大落去嚇，大落去嘅最後嘅話講唔通噶嘛，但係一定有 size 比較先有大幾大啊嘛，係咪？太就唔同啦嚇，筆畫多啲嘅話係咪大啲啊？多個大字一點就已經贏佢啦，4畫。係贏3畫，呢個世界總統選舉都係靠多人投票啫，叫做少數要服從多數。太係極點，太極啊嘛，極點咪即係終點咯。講翻太字，內心發性嗰點。師傅，我想問下呢個太字係用內心嗰一點，內心嗰一點係對應在外嘅發性啊？冇錯。在外嘅發性係代表大，嗱，發即心，心即性，就叫做發性，係咪？啊，講翻個太字下面嗰點，係咪喺大字裏面呢？用裏面嘅太字嗰點，即係用本心，用本心必定能應對發性。在外之心啊，在外之心就代表個大字。睇下個字幕裏邊，用心諗一諗，嗱，發即心，心即性，就叫做發性，係咪？啊，講翻個太字下面嗰點，係咪喺大字裏面呢？用裏面嘅太字嗰點，即係用本心。用本心必定能應對發性在外之心啊！師傅啊，究竟點樣用太字內心嗰點應對外心嘅大字嚟回歸本性呢？咁就要勢必找出因由，用太字內心嗰點勸告外心嘅大字，放下執着嚟回歸我哋本性之心。外在之心就係分別心，內在之性就係分別性。性不動便得靜，性一動便是邪心作動，咁就唔係性啦，係分別心嘅邪心啊！我哋應該用分別性扭轉嘅邪心，睇睇卡通點講，行使分別性，我哋只要用心胸廣闊嘅境界。可以超越個人嘅小我，同整個宇宙嘅大智慧相通。宇宙嘅大智慧相通。師傅啊，我想問啊，整個宇宙嘅大智慧係咩意思呢？道高，整個宇宙嘅大智慧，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你睇咗咁多次，即係成個宇宙嘅大智慧。大智慧係形容宇宙大到無倫。而係作為一個比喻，即係無與倫比，冇得比較，亦都冇得討論嘅。兩者係一，唔係二，冇分別嘅。good，俾啲掌聲。咁我就想問，你就話心可以包容太空嘅虛實，咁究竟點樣可以做得到心可以包容太空嘅虛實？我知道一定會有咁問嘅啦，因為唔用心嗰啲先會咁問啊嘛，係咪啊？在太空嘅當中有虛實嘅，係咪啊？有冇聽過啊？虛則實，實則虛啊？虛裏邊有實嘅，咁喺虛空嘅當中啊，確實係存在住呢個實質嘅東西。好，140頁佢講，即係我講。有9大行星嘅實質東西啦。啊，9大行星係愛恨取捨、得真千萬疑啊嘛。哼，愛恨取捨、貪嗔痴慢疑，唔係實質東西嚟噶，係虛幻噶。哦，但係虛幻得嚟
又真係幾實際噶喎。在虛幻嘅當中，師傅所講有實質東西嘅九大行星就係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星，仲有地球、天王、海王、冥王星嘅九大行星啊！嗱，係咪虛之中有實嘅？咩實噶？係九大行星啊，係咪實在噶？係啊嘛。嗱，你唔專心就喺呢度啦。不過你都話睇咗三次未得啊，要睇 N 咁多次。唔該，你講解下 N 咁多次係點解啊？你做咗3次就係3次，我哋可以嘅話做100次，嗰個 N 就係100次，即係話你可以做到幾多，嗰個 N 就係幾多次。唔完全對啊！點解呢吓？如果佢做咗100次，改為睇咗100次嘅先至明白，咁就 N 就係100次。睇咗1次明白嘅 N 就係1次。OK， 咁講解啊？多謝師傅開示。首先我講太虛係咪太空啊？係啊嘛。太空係咪宇宙啊？係啊嘛。得唔得啊？我哋嘅心性能包容宇宙嘅萬物一切，就叫做心包太虛，好簡單咁。但係都未解得晒嘅話，你嘅心性包唔住宇宙嘅萬物一切，咁就真係找屎啊！哇，咁污糟邋遢啊！係啊，係咁污糟邋遢噶，污糟邋遢係你自己找噶嘛，就叫做找屎。如果你心唔包得住呢個太空，太空裏邊即係宇宙出現嘅4大乜嘢啊？地水火風呢4大嘅功能實在係虛噶，虛實在虛啊，一定會出現嘅。你包唔住佢，係咪找屎啊？宇宙嘅4大係地水火風，地震佢係咁震，死幾多人？你能唔能夠包佢唔住啊？你唔到你唔能夠包佢唔住，包佢唔住。首先第一個找屎，第二個就係水，地水水啊，水災浸死幾多人啊？呢個又係宇宙所產生出嚟嘅，你可唔可以唔包容水災啊？浸死人啊？你梗係唔想啦，唔想佢都會浸死人啊嘛，就唔到你唔包容咯。係嘛？地水火火咧，嗱，好似近期 LA 山火燒死咁多唔應該死嗰啲，佢都死咗啦。你可唔可以唔包容？唔到你唔包容，唔包容又係找屎，即係話自己攞嚟苦啊，係嘛？本來唔苦嘅呢啲咁嘅地水火風風災，大家有冇試過風災啊？自己嘅家庭裏邊成間屋吹起啊！嗱，所以咪就係心包唔住呢個太空嘅宇宙地水火風所顯現出嚟，唔到你唔包容，係咪？係人都唔想嘅，唔想你都要包容，你哋個個都好豁達嘅包容力，幾大力啊！你哋係嘛？唔到你哋唔出呢個力啊，一定會出。我哋嘅心真係能夠包住宇宙一切萬物，咁咪心包太虛啦。哦，做到心包太虛就可以包住宇宙嘅太空萬物嘅一切，咁我就成為拿扯。拿扯究竟係咩意思啊？我哋請師傅開示咪得咯。哦，師傅早就會了啦，哈哈。咁唯有下個月嘅1號再請示師傅拿扯何解，在網上再同大家分享啊。毗盧遮那佛，拜拜。